而家我哋影緊我哋呢2晚嘅旅館啦。我哋住咗呢間叫湖上苑，係喺日光宗禪寺溫泉嘅。咁咧，其實佢係喺正湖邊啊，仲要喺個馬路嘅前面啦。其實上面有啲 canteen 好似好勁咁啦，但係其實冇佢咁近個湖邊嘅，因為我哋其實一落學開露台門啊，canteen 出邊啊，已經係個湖嚟㗎啦。咁咧，所以都好舒服。其實個湖喺呢度㗎咋，出去睇下，喺嗰度。呢度就係有個碼頭啦。其實我哋住嗰度就好近個碼頭嘅。不過呢2日都似乎啲船都冇開。跟住呢度好多嗰啲水鴨啊、雀仔啦。咁咧，仲有嗰邊咧，其實啲人好中意影嗰條見唔見到咧？可能有人食飯先見到啲雀仔咧，成日會企晒喺咧有個膊嗰度㗎。不過呢度見唔到。咁可能再影下啦。日出而家喺嗰邊啊，其實都唔係好睇到。好彩今朝冇睇，好凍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翻去食早餐啊！早晨啊，我係 Brian 啊，大家好啊！我哋呢今日係嚟到第3日，即係最後一日住喺呢個湖上苑啊。咁我哋今日呢就會去呢個湯婆瀑布啦，同埋呢個龍頭瀑布啦。咁呢都係喺呢個宗禪寺溫泉嘅出名嘅2大瀑布嚟嘅。咁就聽講個瀑布個景好靚嘅。咁就我哋而家食咗早餐先。咁就依餐係西式嘅，咁都好豐富嘅。咁就係啦，睇下大家睇下相啦。咁就我哋今日就會好早出發。咁去完呢度之後呢，我哋就會搭翻車去翻呢個 JR 日光站住嗰邊嘅酒店。咁就聽日就冰蓮喺嗰度玩㗎啦。我哋嚟到呢個龍塘瀑布嘅入口啦。咁入口嘅門口呢，就已經見到呢啲牌啦。咁就而家呢，就話係2度啦，睇咁就負1度已經成地，都開始有啲雪啦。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，咁就應該下一段路就會去到嗰個瀑布口㗎。咁頭先呢個巴士站呢就喺嗰度，咁就呢要行一條車路咁樣就一直行到過嗰邊。好，我哋出發。我哋咧大概搭車搭咗半個鐘咧，就嚟到呢一度睇個湯塘瀑布啦，喺前面啫。呢度有間便利店啊，Yamazaki，扮到大自然咁嘅顏色。我哋行快啲啦，唉，喺前面嘅。紅出沒注意啊，都係。辛苦，終於行到湯塘瀑布嘅瀑布頂。呢度呢亦都係戰場之源嘅觀景台啊，嗰度咁寫。呢度就係湯源湖，即係琴日我哋嚟嗰個湯源溫泉嗰個源頭嗰個湖啊。咁呢個就係頭先嗰個湯塘瀑布嗰個頂啊。咁就過咗呢條橋之後咧，就係到嗰個瀑布啦。咁啲水就咁流落去啦。應該就係由呢一個角度睇啦。啲山都開始積雪啦。咁咧，嗰度有塊牌咧，就話古代咧會有啲人喺度放生啲魚獲嘅，咁就合法捕魚之類啦。咁即係證明呢個湖底應該會有好多魚啦。上到嚟咧，嗰個湖側根咧都有，突然間見到個泉口喎。咁咧佢有寫咧，就話
外送到7583米外嘅地方啦，跟住就可能有機會係我哋琴日浸嗰個溫泉嘅源頭啦。我哋間酒店嘅全員啊，即係我覺得係。我哋而家嚟到龍頭瀑布嘅入口啦。頭先我哋咧就啱去完嗰個湯塘瀑布啦。咁由12:39搭車搭到去12:56啦。我唔識計數啦而家。咁就嚟到呢一個入口。咁跟住我哋其實頭先喺嗰個瀑布都留咗成個幾兩個鐘頭。咁呢個希望1個鐘頭內完成啦。但係其實我哋有啲肚餓啦，唔知有冇機會呢個咧就叫龍頭瀑布啦。行過咗頭先落咗車，行咗5分鐘左右，咁咧就會見到一個蟠龍正面嘅行沙步。咁咧呢度咧就有啲茶屋啦，咁就開發得都好似比較完善過頭先嗰個位嘅。咁就茶屋嗰個位咧係有條通道可以去到嘅喎。穿過呢度咧就會去到嗰個瀑布嗰個位㗎啦。呢度係龍頭瀑布啦，跟住穿咗個茶屋上咗嚟啦。咁咧有嚿大石喺前面，所以將條水域分為2。咁話前面呢度似個龍頭啦。咁大家想像下。咁上面仲有好長嘅路，好似啲溪咁樣嘅。咁就落到嚟呢個瀑布嗰度咯。我哋由呢個中禪寺溫泉係啦，咁就溫泉湖啦，咁就搭出土係啦，咁就翻嚟呢個 JR 日光站。咁咧我哋今晚就係住呢間酒店啦，咁就呢個係總站嚟嘅。咁我哋 check in 先。好，我哋最後咧喺 Station Hotel 就住404啦，呢個 number 就係有啲特別。咁就好在最後都揾到呢間房啦。咁就嚟到就一個走廊，跟住咧走廊一入門口咧就會見到個廁所，咁就廁所就算係大嘅，咁就浴缸啦，咁但係都會用唔着噶啦，咁就因為我哋都會去呢個樓下有溫泉浸啦，咁就出翻嚟廁所咧就會對面有個櫃啦，咁就都係啲衣架、毛巾、衫啊咁啊，咁就有間房啦，咁2張床啦，咁咧就有個台仔。有2張凳，係啦，一個茶幾仔。咁就最驚喜嘅咧，就係望到個山景啦。咁個山景咧，咁就出邊都睇到啲黃黃綠綠加紅紅地嘅紅葉嘅，係啦。咁就靚過上面呢個中禪寺湖嘅葉啦。上面可能因為太凍啦，所以就啲葉甩晒啦。咁就呢一度就都有啲分明嘅景啦。咁就對面就係頭先我哋落車嘅巴士總站啦。咁就 JR 日光站啦。咁就係咁多啦。嚟咗依間叫做湯波，唔知乜乜。Komachi 個 market 係啊，咁就成日啱啱就見到 post，而家就即刻開翻，咁就即刻出嚟先。好難理解。價錢似咁啦，咁就對就睇下 menu。我哋嚟到呢間叫湯波 Komachi 嘅地方，咁啊食呢個番茄湯腐皮好似係麵嚟嘅，我哋幾日冇食過麵啦，不過依然都有腐皮啦，呢個係定食嚟，嗰個係飯，跟住呢個係腐皮卡茲當，即係都係腐皮豬扒飯啦，咁都係 set 嚟。